嗱，各位朋友仔，之前咧我有一個短片啦，就係講過關於銅喉嘅物料啦。咁今日咧我就想拍一個短片就係講呢個關於呢個 PPR 管嘅大家見我手上呢4條都係唔同設計嘅 PPR 管咁咧就其實如果按呢個順序咧，最早期嘅 PPR 管就係咁樣佢成條都係 PPR 嚟嘅咁 PPR 其實都係一啲類似塑膠嘅物料啦，咁去標榜咧標榜就係冇呢個釋出物即係唔會好似金屬咁有機會有一啲微量嘅金屬元素溶於喺我哋嘅食水裏邊佢呢個係佢標榜㗎啦。咁佢接駁亦都好簡單嘅好簡單嘅就用熱熔嘅方法嘅。咁呢個就我有機喺度嘅，不過就因為我哋香港市場咧就唔用嘅，所以我就唔示範俾大家而且以我所知咧，國內咧亦都一步步去取代呢種物料嘅某啲地區因為點解咧PPR 咧佢本身呢種物料咧，佢係冇釋出物嘅佢標榜係衛生嘅，但係奈何咧，如果我哋相比較於銅喉或者不鏽鋼喉咧，因為佢嗰個管壁入邊嘅管壁啦，用眼睛係睇唔到噶，佢係唔夠平滑嘅唔夠嗰啲金屬喉管平滑嘅。咁咧就久而久之會點咧？會積聚咗一啲藻類啦，或者一啲微生物喺個喉管嘅入邊尤其是用喺南方地區南方比較潮熱、比較潮濕熱悶熱嘅地方咧，其實入邊好容易滋生一啲細菌嘅。所以咧，以前個年代咧，好多時我哋回翻去呢個國內咧，你會發覺一啲水打開水喉有啲水咧，可能有少少異味嘅。其實好大原因就係咁樣產生。所以南方地區咧，而家咧國內咧就主力推呢個不鏽鋼喉，用不鏽鋼喉咁咧就取代呢個 PPR 喉。咁但係北方地區咧，因為佢嗰個溫差比較大咁咧就用 PPR 喉會比較穩定啦。我哋先忽略佢牌子，因為廠家好多嘅。咁咧就呢啲係最原始嘅 PPR 喉呢啲物料又係用咗好多年㗎啦，國內都之前都曾經嘗試過嚟到香港做推廣不過就試過一輪之後咧就推唔起咁就另外兩隻物料啦，一隻就我哋叫做 PEX 啦 PEX 啦，另外一隻就鋁索管啦。咁我有機會咧，亦都會拍一拍片，同大家講解一下嘅同大家講解一下佢嗰個好壞咯咁 PPR 其實更新咗好多代大家會見到我手頭有4支啦都係而家現存喺市場好容易買到嘅，咁咧就呢啲物料咧點解會咁好會自動更新嘅咁究其原因就係我講嗰樣嘢啦大家會發覺啦，佢嘅更新咧其實都喺個管內壁嗰度嘅呢個咧就係第2代佢哋叫做搪瓷加咗一層呢啲薄膜陶瓷質嘅薄膜啦，你當佢係我又唔深究佢啦。咁點解因為就係我講嗰樣嘢啦，佢個管壁唔夠滑，所以會有機會積聚一啲細菌同埋微生物。咁咧佢就自己自動自覺更新咗呢一款 OK 咁但係好啦，你話啦，佢配件接落去嘅時候，咁佢嗰個接口係點其實就係套住嘅啫，就好似我嚟香港曾經用過嗰個內糖膠原水喉一樣套落去嘅佢仍然有機會有食水接觸到其他地方咁好啦，好似又唔係好靚仔喎，咁唔知點啦又整多隻呢隻，又唔知點解啦，更新到咧入邊又要再整翻一層薄薄地嘅 PPR咁呢個又係一個好奇怪嘅換代啦總唔知市場上都係咁噶啦，廠家自己自行去更新嗰個系統咧，就一定係去發現咗自己有少少問題嘅。你有冇見過銅喉用咗百幾年有變個樣嘅係嘛？冇變個樣嘅，只有厚薄唔同，或者佢個生產方法唔同咗。
就正如我哋之前嗰條片都講過啦，以前嘅銅喉咧，我哋係叫做焊管，佢係有一塊銅片咧，接完咗之後咧焊出嚟嘅。而家嗰啲咧就熱拉出嚟，或者叫做擠出嚟啊。所以呢個係生產技術嘅 upgrade 啊，就唔係本身成個系統 upgrade。PPL 就唔係啦，佢就會不停 upgrade 嘅啊，因為發現不停有好多小瑕疵啊。咁好啦，我手刮呢啲材料咧，去同大家拍短片嘅時候咧，我發現咗一樣咧仲特別嘅嘢啦。嗱，呢條 PPL 標榜係德國嘅系統啊，德國技術，你知國內好興咁樣打廣告㗎啦，係咪？你會發現咧入邊係銅喉嚟喎，竟然係啊，係一塊好薄嘅銅片嚟嘅。啊，大家睇鏡頭睇到啊。我睇翻佢嘅數據，好似係0.4咁上下啦，定0.4咁上下啦，好薄㗎，好薄㗎。因為基本上呢個喉我已經剪出嚟嘅時候咧，我用喉剪剪斷佢嘅，喉剪剪斷埋入邊嗰塊係銅嘅，係啊，你話佢幾薄？咁好啦，仲搞笑嘅就係你如果 PPL 啊真係咁優勝嘅啊，成個系統真係咁好嘅，點解你又要加塊銅入去咧，偷人銅喉條橋咧？咁當然啦，其實就因為係紫銅咧，佢本身有嗰個銅離子可以殺菌啦，咁佢就係攞佢呢個優點。亦都掩蓋咗 PPL 佢本身佢個管壁唔夠順滑嘅缺點啦嚇，所以就整咗啲咁嘅混合物體出嚟啊，係啦。咁當然啦，佢嘅同配件接合嘅地方亦都係套落去嘅啫。我有嗰個配件喺度嘅。呢個就係嗰個銅喉PPL 混合銅喉嘅配件啦，大家會見到啦，入邊都有一少少銅喺度嘅，係嘛？咁佢咧就有個套芯套咗個套芯落去然後咧熱溶咗呢兩條喉之後咧，咁套落去咯。所以佢全程咧係套住嘅啫，所以咧就你話點解要搞到咁複雜咧？生產一個 PPL 配件，入邊又要做個薄薄地嘅銅配件喺入邊，喉身又要做，咁係咪即係話佢哋自己廠家都發現咗銅喉個功能性係比 PPL 好咧？咁呢個係一個疑問啦。當然我唔係一個落論斷嘅人啦，呢啲留翻俾產品經理、產品工程師去諗啦。但係如果我作為一個水喉佬啦，我就唔會選擇呢種物料咯，因為係冇意思嘅。因為你呢個拍落去個駁口入邊嘅銅件咧，你唔係一個焊接咗嘅位置嚟嘅，成日啲水都係喺呢啲配件度走嚟走去。咁我又何必要做啲咁戇居嘅嘢咧？係嘛？所以呢種物料我哋係否決嘅。因為點解我拍一條咁嘅片咧？因為有時有啲有啲 fans 啦，有啲朋友仔私底下都問我，喂，我見 PPL 好平喎，好平，又好似接駁上好方便有時甚至乎有啲我收到啲消息就係咧，有啲國內做全屋訂製嘅公司咧，甚至乎會游說啲客做 PPL 喉藏牆嘅藏喺牆入邊嘅。咁我就藉此拍呢條片啦，講解下 PPL 呢種物料之外咧，亦都勸喻各位用家咧就唔好選擇呢隻物料啦。因為香港嘅天氣比較潮濕比較潮濕、比較熱，溫度比較高。咁咧就裝咗落牆之後咧，你會發現用咗一排咧，可能又會開始啲水咧，啲水質有啲冇金屬喉管俾到你咁好嘅即係用法嘅所以你就唔好考慮。無論佢游說你嗰個喉管嗰個水喉工程嘅造價係幾平都好你都唔應該考慮呢個物料喎。喺香港嚟計因為我哋香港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有銅喉啦銅喉我哋嘅工藝係最純熟嘅，亦都有不鏽鋼喉啦。咁不鏽鋼喉我相信經過政府嘅推廣啦，遲啲都有機會大行其道嘅因為市場上嘅物料咧，其實坦白講啦，好似 PPL 咁啦，佢有佢嘅歷史背景嘅，就算喺國內都好啦。但係最早期咧，好少係由於市場嘅選擇，大部分嘅時候都係由於政策嘅推動先會選用呢種物料嘅咁好啦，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先。如果大家各位兄弟對其他喉管或者其他物料有興趣嘅，咁我亦都可以嘗試下用我哋嘅角度去講解下俾大家聽
OK，多謝大家，拜拜。